怪唔得你唔怕夜尿多，平時都飲呢個啊？你如果知道佢有幾好嘅話，你平時肯定都會飲起身噶啦。以前我大伯一晚起夜4-5次，搞到睡眠真係好鬼差，日間昏昏沌沌冇晒精神，都不知幾咁痛苦啊。後尾有個90歲嘅老師傅就教佢攞呢2個蓋子去煲水飲，佢飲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依家不知幾咁開心。如果你都有夜尿多嘅煩惱，呢一套方法你千祈冇錯過啊！你出邊使10萬都學唔到呢個方法噶，但係咧佢就好平嘅，成本唔使2蚊雞，而且屋前屋後同埋村頭村尾都揾得到呢啲材料，無論係後生仔女定係老人家。如果你飲少少水，就算係屙住書，瞓着咗容易俾尿谷上，一晚要起夜3-4次。只要你學識咗呢個方法，就唔使到處去睇，周圍揾偏方噶啦。夜晚起夜多，日間上廁所頻密，中醫講啊，呢啲多數都係腎氣不足，冇辦法箍實膀胱引起嘅。咁樣呢個土方法係我哋老祖宗傳落嚟嘅，喺舊時候佢比黃金仲要珍貴，就俾5克石榴皮、3克覆盆子一齊去煲水飲，修煉固結，啱晒腎虛不固、引發夜尿多嘅朋友。重點係啊，呢啲材料你千祈冇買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噶，唔係嘅話你食幾多都冇用噶。如果你唔識得揀材料或者嫌麻煩唔想自己煲，喺視頻左下角有大背後嘅免治茶包噶啦，你帶翻去用滾水沖3-5分鐘你就可以飲噶啦，快啲去試下啦！